願榮光歸香港，一齊唱馬拉松呢個節目係一個好簡單嘅節目，因為喺2024年嘅5月8號嘅時候，香港特區政府或者習近平佢就係 ban 咗《願榮光歸香港》呢首歌，咁變咗你同我咧都唔可以再唱啦。而就算係加拿大嘅香港台 Hong Kong Station， 如果我講錯嘅，請你話翻俾我聽。但係照我印象中，喺2024年嘅5月8號之後，阿鄭敬基同佢個 partner 都冇再喺香港台每日嘅節目去唱《願榮光歸香港》，咁我就覺得好失望。咁因此我就自己自告奮勇地開咗呢個網站，叫做 glorytohongkong.ca。咁我第一次做節目就係2024年嘅5月19號，自己揸車嚟到現在呢個地方 ，OK， 多倫多大學 Hard House Circle。呢啲嘢係真㗎嚇 ，OK。有人問我係咪個 virtual background 嚟？唔係，我真係 physically 喺度揸車落到嚟喺呢個地方，喺 Broken Bicycle 面前去做呢個節目。咁我個節目就係我會發泄下自己啲憤怒啦，講下時事啦，但係最主要就係唱《願榮光歸香港》嘅廣東話同埋英文版本。何以這土地淚在流？何以令眾人亦憤恨？昂首拒默沉，吶喊聲響透，盼自由歸於這裏。何以這恐懼抹不走？何以為信念從沒退後？何解血在流，但萬盡聲響透，見自由光輝香港。在萬星墜落彷徨午夜，迷霧裏最遠處吹來號角聲，看自由來齊集這裏，來全力抗對，勇氣智慧也永不滅。黎明來到，耀光復這香港，同行兒女為正義時代革命，祈求民主與自由萬世都不朽。我願榮光歸香港，黎明來到，耀光復這香港，同行兒女為正義時代革命，祈求民主與自由萬世都不朽。我願榮光歸香港，祈求民主與自由萬世都不朽。我願榮光歸香港，光復香港，時代革命，民主自由萬歲，毋忘六四。今日係2025年嘅6月4號，亦係1989年天安門大屠殺第36年嘅週年紀念。我而家喺多倫多大學 Hard House Circle 嘅 Broken Bicycle 嘅紀念碑面前，同你唱緊《願榮光歸香港》嘅中文版。咁呢個咧就係 End of Segment 2 Post Production。好，我而家飲啖水，同埋行去鏡頭後邊睇下，係咪仲係 record 緊先？好，第一個 camera 仲係 record 緊，咁我啲走位應該都 OK， 頭先應該係入鏡影到我嘅。呢個 camera 2繼續亦都係影緊。
啊，very good，好，有啲花花喺度，執翻起你先。係。跟住 segment 3啦。